今日嘅故事名叫做死人嘅紅色頭花。嗰個係一個炎熱嘅夏天，暑假裏面嘅我好開心咁喺外面玩泥巴，一邊等阿媽收工返嚟煮飯。可嗰日未天黑，阿媽就急急忙忙咁趕返嚟，佢對眼通紅咁同我講：仔，陪阿媽去一趟外婆屋企。講完便拉我入屋，叫我快啲沖涼換衫，急急腳收拾好之後，就快出發嘅時候，阿媽忽然從自己放嫁妝嘅盒入面攞出一個紅色嘅紮頭花。見到嗰個頭花之後，阿媽竟然喊起嚟。我好疑惑阿媽點解會咁，但阿媽冇同我講，只係匆匆抹咗把眼淚，啟程來到外婆屋企條村。阿媽冇直接去外婆屋企，而係去咗一個我根本唔識嘅屋。而家諗返，嗰應該係我人生中第一次見到真實嘅葬禮。古老嘅儀式令我嘅記憶充滿咗燒紙錢嘅味道同和尚誦經嘅聲。阿媽帶我入客廳，客廳正中央放住一張用木板同大板凳搭成嘅簡單床。嗰張床上面躺住一個阿姨，同阿媽差唔多大，只係皮膚非常白，連嘴唇都係白色嘅。一見到呢個阿姨，阿媽一下喊出聲，然後將嗰對帶來嘅紅色頭花放喺阿姨手邊。客廳入面不斷嘅烏煙聲，喺熙熙攘攘嘅大廳入面顯得非常悲涼。後嚟阿媽帶住我喺嗰個阿姨屋企逗留咗成個下晝，期間不停有人同阿媽講嘢，但講冇幾句大家就都喊起嚟。後嚟天色漸暗，人們陸續離開，就喺呢個時候，從門外忽然入嚟一個人，定眼一睇，原來係外婆。我急急忙忙跑上前，開心咁叫外婆，但外婆只係慌亂咁應我一聲，就趕緊向阿媽嗰邊快步行去，托住阿媽隻手將佢拉返屋企。後嚟喺外婆屋企嘅飯台上面，我先知道嗰個阿姨係阿媽嘅好朋友，由細同阿媽一齊大，有幾十年感情。嗰個紅色紮頭花係阿媽出嫁嗰陣阿姨送嘅禮物，但就喺前幾日，嗰個阿姨突然染上重病，而且一發病就如同江河決堤，僅僅2日就撒手人寰。據講佢死前唯一嘅願望，就係希望出去打工嘅老公能夠返嚟睇佢一眼。為咗呢個最後心願，屋企人打電話、打電報、託熟人傳口信，雖然盡晒力，但所有發出去嘅信息都石沉大海。後嚟有人話，佢老公喺出面揾咗個後生靚女，雖然收到信息，但就唔願返嚟。嗰個阿姨雖然苦苦支撐，但最終都係等唔到就過身了。聽外婆講到呢度，母親鬧道：佢就係個傻婆，話音剛落，外婆都訓斥佢：你都話人哋，你都醒目唔到去邊。我同你講咗幾多次，呢種帶住怨氣死嘅人，一定要唔識嘅純陽之身先至可以守夜㗎。喺度我要同大家解釋一下咩叫做守夜。喺我家鄉有種習俗，人啱過身唔係即刻火化，而係要喺屋企設靈堂，請高僧超度。喺超度期間，屍首要放喺屋企7日，等仲未入陰曹地府嘅魂魄可以有時間告別呢個紅塵嘅留戀，可以無牽掛咁上路。喺超度嘅7日入面，親朋好友夜晚要嚟到死者屋企，坐喺度陪住屍首，免得魂魄歸來嗰陣見到屋企冷清，心中憤恨化成厲鬼。同時都為咗等親朋好友可以陪住死者行最後一程，傾下對呢位亡人嘅眷戀。而就喺嗰日下午，阿媽提出要替自己嘅朋友守夜，呢件事被外婆知道咗，趕忙來到阿姨屋企，硬生生將阿媽拖返嚟。外婆點都唔肯阿媽去守夜，拉住阿媽話：後生女人過身，老公又唔喺身邊，呢啲叫做怨死，死後係會留戀人間，總想將自己認識嘅人帶到下面去。你哋咁好感情，好難佢唔揾你啊！仲有你要知道，佢老公喺出面揾咗第2個女人，呢件事佢係第1個知㗎，孭得病死嘅，鬼先信。講到此處，外婆打量四周，見冇人先細聲繼續講：聽講啊，係自己喺饅頭入面落毒自殺㗎。於是嗰晚阿媽最終都拗唔過外婆，喺外婆屋企住低，冇去幫阿姨守夜。瞓覺前，外婆仲喺菩薩面前上香點蠟，講咗一大堆我聽唔明嘅說話。但第2日下午，阿媽又帶我嚟到阿姨屋企，再次見到嘅時候已經見唔到阿姨，取而代之嘅係一個唔透明嘅白色膠袋，準確嚟講係一個白色膠袋嘅袋，阿姨被裝咗喺呢個袋入面。我同阿媽當時都唔明點解會咁，
阿媽望落仲有啲嬲，後嚟先知都係冇辦法嘅事。三伏酷暑，天上嘅太陽好似一個巨大嘅火爐，將地上一切烤到發燙。不斷升高嘅氣溫令死去僅僅一日嘅屍體就開始腐爛。朝早開門嗰陣，屋企周圍甚至企滿咗從四面八方聞到屍臭趕嚟嘅野狗。喺嗰個水晶棺仲未大面積使用嘅年代，想喺咁樣一個鄉下搞嚟一個放遺體嘅棺材，係一件非常耗費財力嘅事。嗰日下午太陽未落山，阿媽就帶我早早返到外婆屋企，冇去守夜。直到幾日之後，阿姨出殯火化嗰日，我先至又見到一個白色嘅大膠袋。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嗰日嘅場景，屍首被從車上面抬落嚟嗰陣，就好似抬住一個裝滿水嘅氣球。隨後主事嘅人戴住口罩將袋解開，一股惡臭即刻撲面而來，牆上嘅蒼蠅嗡一聲全部炸開。離代近嘅人上一秒哭天搶地，下一秒已經哭到昏天暗地不成人形，就連離得較遠嘅阿媽都一陣陣反胃，只能喺一個花壇邊坐低暫時回氣。冇咗精力嘅阿媽鬆開一直拉住我嘅手，得到自由嘅我快速越過人群，偷偷再望多一眼阿姨嘅樣，準確嚟講已經冇樣啦。我只係見到一個圓形嘅不斷滴住汁水嘅肉球，上面掛住長時間浸喺液體入面而結成嘅長髮，原本應該有眼嘅地方卻得兩個空空洞洞嘅血紅色窿，窿入面好似仲蠕動緊啲嘢。望住完全不成人形嘅阿姨，主事嘅最後都冇辦法，只好將屍體菜反入袋，然後揾到阿姨嘅家人迪的姑姑好似講緊啲嘢。我遠遠只見到其中一位最年長嘅唔耐煩咁揮手。於是主事人又跑到火葬場工作人員嗰邊，攞出香煙，迪的姑姑講一大堆。工作人員食住煙，望住放喺地下嘅袋，好似諗緊啲嘢。一直望住主事人辦事嘅阿姨家人都見到呢一幕，好快一位中年男人都嚟到工作人員身邊，悄悄喺工作人員嘅褲袋入面塞咗啲嘢。經過一番推讓之後，工作人員冚熄煙頭，轉身返辦公室。再出嚟嘅時候，我根本就認唔出頭先嘅人，因為每個人身上都着住厚厚嘅白袍，戴住口罩同手套。只見嗰班白袍人打開袋口往裏面一望，一眼未睇完就連忙皺眉，快速將袋口再次合上，生怕裏面有咩走出嚟一樣。其中一個人本想砸反個袋口，可一望，原來條紅繩已經喺某人嘅嘔吐物入面，冇辦法，只好從袋口抽出幾條甩出嚟嘅頭髮，重新紮好。綁好之後，就如搬運貨物一樣，幾個人合力將袋抬起，向焚化爐而去。呢個係要開始火化啦。俾頭先陣未分到死去活來嘅人們紛紛從地上爬起，目送屍體入火化爐。原本火化嗰陣有個規矩，就係屍體入焚化爐嗰一刻，我哋理應講句某某走好，但因為酷熱天氣同頭先陣腐臭味嘅打擊，令人完全冇精力去送屍首最後一程。就咁樣，喺幾個唔識嘅工作人員手中，白色膠袋被塞入焚化爐，隨住鋼鐵爐門合上，空氣中充滿寧靜同低聲呻吟，但係冇人喊，就連草叢上飛舞嘅蒼蠅都喺度歡快嗡嗡，似乎大家都很開心。呢個惹人嫌嘅人終於俾正義烈火燒得一乾二淨。原本以為呢件事就咁結束，可就在今年清明節，我返鄉祭祖嗰陣順道探望外婆同舅舅。外婆身體依舊硬朗，而舅舅則喺離當時阿姨屋企不遠嘅地方開咗個細細嘅農產品收購中心，勤勞工作令舅舅一家人生活得好好，生意越做越大，幾乎每日都有幾架大貨車嚟到舅舅度，將收嚟嘅瓜果蔬菜運去城入面。但有時太忙或者裝車數量唔夠，就要第二日繼續收購，咁司機就會喺車上面等到第二日朝早裝好車先發車。我好鍾意嚟舅舅度玩，望住滿倉滿谷嘅蔬菜堆積如山，的確非常壯觀，但可能因為堆得太多，總係會有一啲蔬菜提前腐敗，所以舅舅開呢間收購中心之後，成日都聞到一陣惡臭味。雖然舅舅喺得閒嘅時候都會揾人幫手打掃，可哪怕地上、牆上，甚至下水道嘅爛菜葉都清空，都仲係聞到陣味，只係長此以往大家都見怪不怪。清明嗰日祭祀完祖先之後，我到舅舅嘅收購中心閒逛，舅舅正同一個司機傾偈，雖然隔住玻璃門我聽唔清佢哋講咩，但從舅舅嘅面部表情睇，呢似乎係一件好有意思嘅事。司機走咗之後，舅舅對我說：小夢男，
我度做嘢嘅都係外省人，唔熟悉我哋呢度嘅情況。今晚你辛苦下，帶開車嘅師傅去鎮上旅社住啦。點解啊？以前佢哋唔係都住喺自己車上面架咩？你管飯咪得咯。我好好奇咁問，但舅舅剛要解釋就俾手下人急急叫走，剩低滿腦疑問嘅我企喺原地。晚飯過後，我騎住小電爐載司機去鎮上，一路上司機同我各種吹牛，天南地北，天上地下，從秦皇漢武一直到滿清民國冇佢唔知。但好快到鎮上，佢一句話卻勾起我嘅好奇心。小師傅啊，你哋呢度有冇關於鬼神嘅說法㗎？佢呢句話一下問住我所有關於鬼嘅知識全部都嚟自僵屍道長一類嘅電影，邊度仲有其他鬼故事？於是我問，你都對呢方面有興趣啊？不過我哋呢度好似冇聽過喎。咁就奇啦，佢嘅語氣好似唔係好信我。你係咪有咩事啊？有事就直講啦，我追問。啊，係咁嘅，上次我嚟呢度揾黃老闆攞貨嗰陣，裝車清點發現數量唔夠，呢個都唔係咩稀奇事，邊個叫我係最後一個呢？冇辦法，我就要等到第二日朝早補足貨先走。可喺夜晚大約1-2點鐘嘅時候，我玩緊手機，忽然見到外面有個白色嘅嘢，開頭我仲以為係個人，因為嗰樣嘢的確同人差唔多高，可仔細一睇，咦，呢個唔係人，反而似塊布。我諗住可能係車上面嘅油布俾風吹走，正準備落車去執，可啱打開車門就覺得唔對路，外面根本冇風，可嗰塊白色似布嘅嘢就喺度飄都算啦，佢仲唔係離地嗰種，而係好似有個人披住白袍喺度行路一樣。我當時諗，既然唔係車上面嘅嘢，就算啦，於是熄手機準備瞓。可喺我就快瞓着嗰陣，迷迷糊糊一望，我嘅車窗玻璃上面竟然有樣嘢趴喺度。我仔細一睇，竟然係個白色膠袋。最怪嘅係個袋口，你估用咩紮？講出嚟嚇死你，頭髮。當佢講到呢度，我已經明顯感覺到心跳加速，腦海不斷浮現嗰個夏天，嗰具被包裹喺膠袋入面嘅屍體。咁後來呢？我急問。後來，我成個人嚇到傻咗，跪喺座位上面躲住，車上面掛住嗰啲菩薩像，我拜啊拜，你唔好講，呢一拜真係有用，拜咗10幾次之後，我一抬頭，嘢就冇咗。係咩？會唔會係細路玩下咋？我哋呢度細路好百厭㗎，我講出一個連自己都唔信嘅理由，邊個屋企細路夜晚1-2點仲出嚟玩？我都咁諗過，可嗰陣時天仲未熱，我夜晚瞓覺總會將車窗關到實一實，可第二日朝早起身嗰陣，竟然發現車入面有個饅頭，仲唔係而家鋪頭賣嗰種，一睇就係冇落漂白粉黃黃地，似我細個屋企做嗰種。不過我從來唔食來歷不明嘅嘢，就掟咗。係咩？會唔會係你記錯？買咗冇食，我再次提出反對意見。講真，我唔知點解自己要用理由令件事變得合理，也許係為咗反駁司機，證明呢個世界冇鬼，也許只係為自己壯膽。應該係啩？你都知我哋呢啲人成日周圍走，記性唔好，成日都有。講唔定係我老婆整咗饅頭放喺車上面，我唔記得呢。咪係咯。呢個世界邊有咁多稀奇古怪嘅事呢？不過照你咁講，用白色膠袋嚇我嗰個細路返去，肯定俾阿爸阿媽鬧到飛起。司機帶住幸災樂禍嘅口氣話：點解？我疑惑。哎呀，你唔知咩？紮喺膠袋上面嗰啲唔單止係頭髮，上面仲有個紅色頭花，一睇就知唔平。你話嗰個細路係咪趁阿媽瞓覺嗰陣，將頭髮連頭皮都剪埋落嚟？用頭髮紮袋就係為咗應急啫。係咯，邊個會喺剪咗落嚟嘅頭髮上面戴頭花呢？嗰個頭花阿媽明明已經送咗俾嗰個阿姨啦。好啦，呢個故事就講到呢度。若果你中意，唔好唔記得關注我嘅頻道。多謝收聽。今日呢個故事嘅名就叫做恐怖着舌。我住嗰棟舊樓下面，最近嚟咗個肉佬未燒嘅小攤，打理嘅係一對中年夫妻。每日收工返嚟，我都窺見到佢哋揸住留着菜刀
喺一盞昏黃白熾燈下面將鍋入面滷味撈出切片，再喺飯上面淋啲滷汁，笑記記遞俾早已守候嘅食客。佢哋生意好到不得了，每次路過幾乎都滿座，但最初幾日我都冇幫襯。雖然飄出嚟嘅香味極度誘人，但見到佢哋着住油淋淋嘅衫，連膠手套都唔戴就切肉，滿手油花污糟邋遢，諗起都惡心。不過未夠一個星期，我就變成咗嗰度嘅常客。嗰日星期五，為咗趕份文案，我餓住肚喺公司加班到11點幾先返去。本來以為返到屋企只可以煮麵頂肚，點知啱啱轉入樓下條街，就見到遠處重亮住一團昏暗燈光，定眼一睇，係嗰個滷味燒攤，咁夜仲開緊。我摸着咕咕聲嘅肚，欣喜咁衝過去。嗰對夫妻正收拾嘢準備走，聽到我跑嚟嘅聲，個男嘅抬頭望下我，笑道：喂，後生仔，咁夜先收工，切啲肉做宵夜啊！橫掂都冇人買，我半肉半餸啦。我飢腸轆轆，本想點燒肉，但玻璃橱入面只掛住一條形狀似魚嘅肉塊，其餘淨得青菜、豆芽等蔬菜，食剩嘅都係殘羹冷席。呢咩肉啊？全部俾我！我指住鐵鈎上嚿肉，吞住口水話。男嘅熟練咁除下肉塊，一邊切片一邊講：呢個係豬舌頭，好食到飛起，包你滿意。我一聽係豬舌頭，獨時有啲惡心，但老闆已經切好碼好，合喺飯上端到我面前，笑盈盈望住我，我實在唔好意思拒絕，只好接咗嗰碗豬舌飯。有啲嘢唔食過就永遠唔知佢嘅美味，可能因為太餓，由第一啖開始我就愛上咗頭先覺得惡心嘅嘢。豬舌柔軟帶彈性，一啖落去滿嘴肉香，冇一絲雜質，再淋上醬汁嘅白飯，味道令人欲罷不能。呢餐飯我食得飛快，最後唔夠喉，索性叫老闆攞啲剩菜打包一份返去。自此我就變成小攤常客，隔日就要落去食一餐，每餐必點豬舌飯，搞到後來老闆一言我就開始切豬舌。就咁隔三差五食咗1個月豬舌飯，忽然有一日，我發覺自己挑舌頭唔對路，食午飯嗰陣牙齒無端端咬咗一下舌頭，痛到吸冷氣，但當時冇在意。第二日又係食午飯，再咬多次，今次重勁，直接咬出血，用紙巾抹咗齒尖流出嘅血，都係冇太上心。到第3日，挑舌一日俾牙齒咬咗2次，望住舌頭上深攻嘅齒印，我先開始心慌，會唔會係我食得豬舌太多遭報應？諗起鬼故入面嗰啲殺豬殺魚太多最後慘死嘅人，一種莫名恐懼漫上心頭，我當下決定暫時唔食。咁啱公司派我出差1個月，於是我懷着忐忑不安嘅心理開咗我中意嘅豬舌飯。但挑舌嘅情況冇因為停食而好轉，反而更嚴重。原本只係食飯會咬到，幾日後我唔單止要時刻小心，連講嘢都變得困難。同客戶交談嗰陣，挑舌會時不時向左向右抖動，好似挑蛇探頭探腦伸出去，迫使我微微擘大個嘴以防再咬到，搞到講話含糊不清，明顯察覺客戶眼神中嘅譏諷嘲笑。越來越不耐煩嘅客戶終於忍唔住劈頭合臉鬧我一毒，話我話都講唔清楚仲傾咩項目。我強忍憤怒悲哀，滿臉堆笑告辭。離開公司天已黑，內心極度鬱悶，於是唔搭巴士，獨自沿昏暗小道行返去。奇怪嘅係，嘴入面條舌似乎察覺到我嘅情緒，竟然唔再抖，變返正常。我激動到發咗幾個平舌音翹舌音，發現流暢無比，心情大好，以為係行路公路，於是夾起公文包歡快跑返去。到酒店樓下已經夜晚8點，望住一排大排檔竟然完全唔餓，反而覺得惡心，加上身體疲憊，直接返房連涼都冇沖就攤上床，瞓到迷迷糊糊，俾一陣強烈飢餓感喚醒，睇下表差唔多12點，我飛速着衫落樓。酒店比較偏，落樓發現所有食店都關晒門，街上只有疏落昏暗路燈。吸到飢餓嘅我打算碰運氣，沿小路向另一處夜市行去。行咗好耐，原本昏暗路燈漸漸消失，我蒙頭一直行，忽然發現自己嚟到一片黑暗入面，原先條路唔知去咗邊，只得前面遠處一點微弱銀光，我冇細想就直行過去。越行越近，光亮越耀眼，原來係一個白熾燈，燈下擺住方桌大小嘅攤，
攤入面坐住個駝背老奶奶，微微晃動嘅燈光照得佢格外孤獨。漆黑路旁憑空冒出個小攤，常人都會覺得怪異，但我餓到飆冷汗，邊顧得上啊？行到攤前就問：你呢度肉乜嘢食㗎？老奶奶不緊不慢報菜名：燒鴨、燒雞、豬頭肉、豬舌、煮花生、酸黃瓜。我早被豬舌二字吸引，好久冇食豬舌飯啦。我咂咂嘴，不假思索話：俾我嚟碗豬舌飯。下一秒先發覺係熟食攤邊有米飯，急忙改口：豬舌，幾多要幾多？老奶奶笑呵呵伸手，唔知由邊度摸出半條豬舌，二話不說塞入我嘴。我未睇清楚模樣，已經一口咬落去，一股細流由豬舌緩緩流入嘴中，濃香四溢，竟比豬舌飯更加美妙。我忍唔住伸手揸住豬舌，一口狠狠咬下，醬汁爆裂噴滿嘴，但口中肉塊嚼勁十足，好似咬緊未煮熟嘅肉。我略帶艱難咁嚼住，同時將豬舌放近燈光，一睇之下我拎住了。豬舌聳拉喺手，慘白表皮透着粉紅，被我咬過嘅地方滿是鮮血，呢條舌竟然係生嘅。嘴入面濃香頓時被血腥味取代，手中豬舌忽然開始晃動掙扎，好似一條魚硬生生串入我嘴，喺入面左右拍打軟如活物。我瞬間唞唔到氣，喉嚨一癢，猛地坐起劇烈咳嗽，驚恐中擘大眼，原來我仲喺酒店床上，係一場夢。靠，原來發夢，看來我太想食豬舌飯。我摸着飢餓肚子暗罵一句，準備開燈睇幾點，卻發覺嘴入面黏糊糊滿是腥甜，伸手抹嘴唇都係黏嘅，疑惑開燈，身子因恐懼而僵住，眼前被鋪粉咗一灘暗紅鮮血，中間仲有塊碎肉。聯想到夢中著舌場景，我至危危擘大嘴，伸出已經失去知覺嘅舌頭，用手一探，只摸到下顎一排牙齒。行到鏡前照，我半塊舌頭冇咗。我邊度仲企得穩，捧住床上嗰半塊血肉模糊嘅舌頭直奔醫院。急診帳醫生見我滿嘴血，聽陪我一齊嘅酒店招待話我咬甩舌頭，急忙開燈照入我嘴，望一眼就疑惑道：冇問題啊，你舌頭好地地㗎。我從袋掏出咬到不堪入目嘅舌塊俾醫生睇，張醫生攞鏡對住我嘴叫我自睇，鏡入面條舌完好磨損，除咗鮮血冇一絲受傷痕跡。我擘大嘴伸舌左朝右朝，依舊睇唔到傷口。張醫生觀察一陣舌塊後忽然臉色凝重：你等陣，我去揾人睇睇。匆匆跑出診室，好耐之後帶住個偏瘦女醫生入嚟，佢直勾勾望我一輪，叫我擘大嘴，用鴨舌棒攪動一輪，皺眉問：你條舌有咩感覺？好似麻咗。我正描述，眼睛不經意掃到女醫生露出嘅手臂，竟然好似一塊飄香火腿，惹到我口水直流，條舌仿佛臭到食物味道，自己向上跳咗一下。女醫生顯然都注意到，連聲話好奇怪，轉頭對張醫生講：先做血常規同血圖片。抽完血坐喺空蕩蕩診室等結果，我攞小鏡又抹嘴伸舌照。唔多時，兩個醫生攞住檢驗單邊行邊傾推門入嚟：黃先生，你情況唔太妙，體內有寄生蟲卵，而且非常多。我一聽寄生蟲三個字，腦海立即浮現惡心蛔蟲模樣，腹中翻滾，幾乎嘔吐。女醫生攞垃圾桶放面前：你拎嚟嘅肉塊上面全係小孔，我哋懷疑係你揩出嚟嘅體內被寄生部分，但我從來冇見過咁樣嘅寄生蟲卵。你最近一年食過咩生嘢或者去邊度旅遊？我捂嘴努力平靜，猛然諗到1年前陪客戶食生魚片，有，1年前我食過生魚片。女醫生點頭，叫張醫生開 X 光單，但結果竟然冇任何異常。兩個醫生疑惑討論，我坐立不安。此時嘴入面條舌忽然輕輕抖動，好似失去控制。我想到幾日嚟種種奇怪現象，想到似游蛇般試探，想到醫生話寄生蟲卵，獨時臉色煞白，冷汗直冒。難道寄生蟲就喺我條舌上面？就喺我想話俾醫生引，眼前一陣恍惚，一股難以言表嘅感覺由大腦傳到牙齒，令我有種強烈撕咬慾望，條舌抖得更厲害。我抬起頭，眼睛掃到女醫生手臂，嗰就係我要撕咬嘅獵物。我喘住粗氣站起身，但下一秒腦袋忽然清醒，我擰喺度，兩個醫生奇怪望住我，我感到一陣後怕。天啊，我點解想咬人？
嗰唔係狂犬病先有嘅症狀咩？我強忍衝動咬牙切齒，你哋揾到答案再聯絡我。講完衝出醫院，最後只有將自己手臂咬到血淋淋，嗰股衝動先暫時消失。我跳屑已經徹底廢咗，嘗唔出酸甜苦辣，用手呷都唔痛，除咗識喐之外，越嚟越似之前食嘅豬舌，一定係嗰個小攤有問題。我決定返去問佢哋到底由邊度搞嚟嘅豬舌。第二日天色剛暗，嗰對夫妻已經開檔，我企喺窗邊望住兩人同來往食客，心裏恨不得即刻落去掀咗個攤，但都係按住怒火等深夜再質問。夜更深，我食唔落飯，睜大眼守喺窗前，每當舌頭躁動有撕咬慾望，就喺早買好嘅大生豬肉上面咬一口。終於佢哋送走最後一個食客，我最後咬一啖豬肉，揸起木棍氣沖沖落樓。兩人見我又流出嚟，仲以為幫襯，男嘅笑臉盈盈，剛要開口，卻睇清楚我扭曲憤怒嘅面，獨時張住嘴傻伶伶望住我由遠及近。我行到攤前，一棍掀翻裝滷肉嘅大桶，肉同醬湯潑滿地，散發誘人香味。我邊度解氣，再一棍打碎玻璃珠，伸手拿出半條豬舌對着咆哮：你啲豬舌邊度買嘅？兩人臉色異樣，男嘅退後一步略帶慌張：菜市場買㗎，點啊？我將豬舌扔落地，擘大嘴伸舌俾佢睇。菜市場買？點解有寄生蟲？我食你咁多豬舌，而家條舌冇知覺，生蟲。你最好老實講，唔係我報警告到你甩褲。男嘅顯然嚇到，轉頭望住身旁女人，兩人古怪互望一眼，男嘅先丟低刀撫住面，呢個唔方便講，你跟我嚟。我一棍企一旁冷眼睇兩人俯身收拾地下嘅嘢，又譏笑，跌落地都要啊？準備引日再喐。兩人沉默收拾完，將所有嘢搬上破三輪，示意我上車。三輪車駛出居民區，停到一排大樹下，男嘅環視一周，確定冇人先開口。後生仔，我哋都估唔到佢咁，豬舌確實有問題。呢件事要從2個月前講起。原來夫妻倆之前開小食攤賺唔到幾多，尤其豬肉成本上漲，經營更困難。2個月前引人講市郊養豬場幾十頭豬突然發狂咬其他豬，老闆怕染病，將成卷豬曬咗，偷偷拎到偏僻小山溝。兩人為慳錢，夜晚開3輪去揾，喺小山溝現到幾百頭死豬，雖然臭味濃烈，但都發現唔少新鮮可加工嘅肉。老闆剛住頭剛死唔耐嘅豬準備切開時，背上死豬忽然伸舌舔咗佢一下，嚇到佢彈起，回頭見豬仍然死，但豬嘴入面有條粉紅長舌，軟弱磨力拍打嘴唇。兩人毛骨悚然，最後壯膽踢豬頭確認死咗，冒險叫妻子將條舌切落嚟，切落嘅豬舌跳一陣就唔喐，但詭異嘅係，割去豬舌嘅豬嘴入面10幾分鐘後竟然又長出一條新舌。老闆眼珠一轉，當係聚寶盤，兩人蹲喺豬兩側，一連割咗10幾條豬舌，直到個嘴再長唔出為止。你哋兩個冇良心，有病豬肉都敢肉。我惡心回想起自己條舌被咬甩後又長好嘅事，一下子明白卻更加痛苦。此時撕咬慾望又開始折磨我只想着一件事，要喺佢哋身上咬出血，咬塊肉落嚟。帶我去嗰個小山溝。我擠出最後一絲理性。兩人唔敢怠慢，開3輪出發，一路上我滾身難受，牙齒好似俾螞蟻啃食，但我要忍住，因為只有到偏僻小山溝，咬死佢哋先安全。3輪車搖搖晃晃行咗好耐，終於聞到惡臭，小山溝到啦。我原本吸力壓制嘅慾望再也按捺唔住，扔棍向揸車嘅老闆撲過去，3輪車翻倒，我同兩人倒在地上廝打，我好似發瘋咁將兩人手指手臂咬到滿布齒痕。喺兩人哭喊叫罵聲中，一群着民警制服嘅人打住手電筒出現，佢哋發現異常立即趕嚟想分開我哋，但我見邊個咬邊個，佢哋冇辦法，只有將我打暈。1星期後我喺病床醒嚟，擘大嘴感覺入面空空蕩蕩，條舌似乎已經冇咗。轉頭見床頭舉有張報紙，攞起一睇，頭條係本地生豬感染卡波氏變異寄生蟲，各地展開撲殺。原來卡波氏寄生蟲原寄生喺淡水魚口中，以魚翅為食，
後來變異感染家豬再感染人類，潰慢慢侵佔宿主舌頭，最後成蟲吞噬舌頭，自己扮演舌角色，被感染宿主舌頭潰不受控顫抖，取代後潰產生強烈啃咬慾望，咬傷其他生物傳播蟲卵。我放下報紙，伸手摸入嘴入面，我挑舌已經冇咗。好了，各位朋友，呢個故事就講完啦。如果鍾意聽，記得訂閱、收藏同關注啊！歡迎收聽今日嘅故事，呢個係一個網友嘅分享，下面就一齊嚟引佢嘅故事啦。呢件事我只能模糊記得係80幾年嘅事，當時我家仲住緊平房，好細嘅一房一廳，爸媽住喺客廳，因為比較大啲，我呢就住喺細房入面，隔籬就係廚房。有一日半夜啊，我被一陣落嘅聲嘈醒，我便仔細聽住呢個聲，感覺好似有人着住皮鞋喺地上面敲打節奏嘅聲，喺深夜入面顯得異常清晰。當時仲覺得我床邊好似坐咗個人咁，可擘大眼乜嘢都冇，但係嗰陣聲呢卻一直持續緊。當時我先得幾歲，心裏特別驚，就叫醒我老豆，我將呢件事話咗俾佢知。當時老豆入到我房嗰陣重有呢個聲，佢話可能係水龍頭冇關好，就去廚房將水龍頭扭實，之後成晚都冇聽到呢個聲。可第二日半夜我又俾同樣嘅聲嘈醒，情形同琴晚一模一樣，我又叫醒老豆，同樣老豆又懷疑係水龍頭冇關好，將水龍頭扭實，估計冇事就又瞓低。可啱瞓低唔夠10分鐘，呢個聲又響返，呢下真係嚇到我。因為水龍頭啱先扭實㗎嘛，於是跑到客廳要同爸媽瞓。老豆冇辦法就叫我同阿媽瞓外面，佢跑入我房瞓。我當時心裏特別驚，就同阿媽講，阿媽都覺得擔心，就叫老豆出嚟瞓。以老豆性格，佢肯定唔願意出嚟，3個人逼埋一張床，但佢竟然出咗嚟。阿媽問佢情況，佢一聲不吭睇咗阿媽一眼，擰頭。阿媽都冇再問咩，就氹我瞓覺。而家諗返，估計當時老豆都聽到嗰個聲。下面呢個都係一個網友嘅分享，我用第一人稱講俾你哋聽。我有個陰陽眼嘅阿叔，託佢嘅福細個嗰陣食過唔少蛇，大個反而唔敢食。由細到大最常夢見就係蛇，傍晚我就唔敢同佢出去，因為佢成日見到大家口中講嘅唔乾淨嘢。係啊。嗰啲嘢反而黃昏時候最中意出嚟。曾經陪佢遇過鬼打牆，平時10幾分鐘就返到屋企。嗰日唔知不覺行咗差唔多1個鐘，覺得口乾舌燥腳又軟，反應過來就睇到佢踎喺一邊鬧天鬧地，口吐白沫。幾分鐘之後突然發現我哋宿舍坐喺大門口台階上面俾人圍觀，大家都納悶大熱天食完飯發咩瘋，由外面散步返嚟唔入屋，喺門口轉圈仲鬧人。仲有一個就係高中嗰陣，大中午見到隔籬班男仔靈魂出竅，嚇到躲入課室，第一節課落堂就聽到消息話佢走咗。聽現場校友講係由2樓跌到1樓，頭部先着地，應該係太陽穴受到重擊，雖然地面得幾滴血，瞳孔卻好快擴散。下面再聽一個關於蛇嘅故事。我外父佢阿爺後生嗰陣落田做嘢，喺一個廢水井下面見到一條細蛇。唔知點解冇尾，外父阿爺就順着井口帶咗個細男落去同佢講：你要唔要跟我返屋企啊？若果你想跟我返屋企，你就捐入呢個籃度。條細蛇好似聽得明咁，捐入籃入面蜷起就唔喐。後嚟外父阿爺就帶咗佢返屋企，將個籃放喺地，同佢講咗句：你睇下呢幾間屋，你想住邊度就去啦。之後就再冇理過佢。平時1年偶爾出1、2次，估計係出嚟揾食，基本上都唔會打擾外父家人。後嚟過咗好多年，我外母懷我老婆嗰年，外父本來喺田入面做緊嘢，好似鋤頭唔夠用就返屋企攞，結果打開院門一睇，成院都係蛇，就中間留咗一條小路。外父驚到震，但望住啲蛇就趴喺度一動不動，好似冇傷害佢嘅意思，就裝住膽順着小路行入屋。等打開屋門，外父徹底嚇到坐咗喺地，屋入面一條大白蛇就盤喺台上面，仲對住佢擘大個嘴笑。後嚟外父回憶話，當時就覺得嗰個蛇樣就好似細路塊面一樣。後嚟外父就趕緊去揾家裏老人，
話成院都係蛇，屋入面仲有條帶嘅，可老人趕過去之後就乜都冇晒，屋入面條帶都冇埋，地上一丁點痕跡都冇。到第2年我老婆就出世，過8日嗰陣家裏請客，外父外母喺外面招呼客人，就叫我大舅哥喺屋入面睇住妹妹，都冇乜好睇，就係睇住妹妹瞓覺唔好擘身跌落床。後嚟唔知點樣，大舅哥自己坐喺椅上面就合着咗，等外父外母入到房嗰陣，條大蛇就喺床上面盤住，好似怕我老婆跌落床咁喺床邊擋住，見到有人入嚟就又對外母外父擘大個嘴笑。外父就同佢講：細路仲細，你唔好嚇親佢，以後冇嘢食就出嚟搵我，我管你。然後條大白蛇就順着牆上一個窿爬走咗，過咗6、7年都冇出嚟。後嚟有一次外父返老家，當時外父喺外地做嘢，就留外母同2個細路喺屋企。當時就同家裏老人商量重新收屋，牆有啲歪，然後一家人就搬去另一間屋。就喺收屋當日，外母帶住我老婆喺間屋旁邊睇住收，結果條白蛇又轉出嚟，用頭伸外母隻腳，對住佢哋2個不停吐信，仲一直向前面湊，嚇到外母趕緊抱住我老婆向院外跑，啱出院門嗰堵牆就冧咗，一塊大牆皮就砸喺頭先佢哋企嘅地方，別人都睇唔到，就得佢哋2個見到。我老婆話當時見到條蛇特別光，成身發光一樣，印象特別深。後嚟外父找人睇過，嗰個人同外父講：你阿爺當年帶佢哋返嚟，佢哋已經當咗呢度係家，唔會害你哋，仲能救你哋，唔使理佢哋都唔使趕佢哋走，以後佢哋揾到更好地方自然就會走，然後一直到而家，啲蛇都冇走。但唔知點解，只要我跟住老婆同外母外父返老家，啲蛇就一次都冇出過嚟。我唔去嘅話，佢哋有時就出嚟。就係而家有時我老婆都嚇我話佢就係條大白蛇變嘅，我若果嚇佢，佢就會夜晚現出原形嚇我。好啦，今日節目就係咁，我哋下面睇下上期節目有啲咩熱心網友評論。喂，又係你哋喎，上善若水同夜行嘅小紅魚，你哋好快啊！夜行嘅小紅魚話：我細個就遇過靈異，見過鬼。哎呀，睇到你評論我就想講一句，快啲講出你嘅故事，幾時得間講俾我哋聽啊？嘻嘻，好啦，今日節目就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今日要講嘅故事名叫做裹住花臂嘅屍體。我住嘅郊屋，幾年前仲係一條細村，只住幾十戶人家。呢幾年因為樓價太高，啱畢業嘅上班族為咗慳錢，只能一窩蜂咁向偏僻嘅城郊聚集。而家呢條細村住咗唔下幾百人，大半都係同我一樣啱啱出嚟社會打工，勉強企穩陣腳嘅上班族。我夜晚返到屋企嗰陣，已經差唔多午夜。自從幾個月前喺呢間公司返工之後，每日加班已經變成咗家常便飯。呢陣時劫場嘅街巷入面靜英英，見唔到一個影。我攰到成個人散晒咁，沿着小路行，行下睡意來襲，一不小心身體一歪踩入草叢入面，行咗好幾步先至停低。我個頭擰轉身行返小路，啱行咗幾步，腳下突然踩空咗一樣，歪住身跌返小路上面。我低聲鬧咗句大吉利是，拍褲繼續向屋企行。企喺家門口，借住手機發出嘅微弱光線，我喺袋入面摸到鎖匙，睇咗一眼時間已經係12點半。我喺心中不住咁咒罵住主管分配嘅堆積如山嘅任務。手機閃咗幾下，終於連微弱嘅光都冇埋，睇嚟忙足成日嘅手機都係皮工啦。不過好彩已經到屋企，我摸黑推開門摸到睡房，衫都懶得換，除低鞋就直接攤倒喺床上面。忙碌咗成日，呢一刻我已經就快散晒。我伸展手腳準備好好瞓一覺嗰陣，卻突然感覺到手好似碰到咗啲嘢。我瞬間緊張起嚟，我張床上面仲有一個人。我阿媽都有我公寓鎖匙，係我自己俾佢嘅。佢平時農間嗰陣攰到市裏面喐啲嘢，或者嚟睇下我，有時留得耐咗趕唔切晏晝返去嘅車，便攰住喺我度。但係咁樣無聲無息就直接嚟我屋企，卻從來未試過。我諗可能係我加班太夜，阿媽唔想打擾我，又實在眼瞓就徑自瞓低。諗到呢度，我安下心來，合埋眼準備進入夢鄉。突然我打咗個冷震，因為我突然意識到
瞓喺我旁邊嘅根本唔係我阿媽，因為我阿媽瞓着嗰陣會有如雷嘅鼻鼾聲，呢個係耕田人嘅特性。忙碌完一日農活之後，邊個可以瞓得輕緩優雅呢？而家瞓喺我身邊嘅呢個人，唔單止冇一丁點鼻鼾聲，甚至連正常嘅呼吸聲都冇。我即時屏住呼吸，一啲聲都唔敢發出，瞬間成間屋靜到好似太平間一樣。我一動都唔敢喐，冷汗早就浸濕咗背脊件衫。好耐之後，我鼓足勇氣，稍稍擰轉少少個頭，邊喺腦海中迅速搜索可能住喺我屋企嘅親戚或朋友，邊望向身邊呢個人。呢個人背對住我，身上裹住厚厚嘅被，只露出少少頭髮，係一頭花白咗大半嘅頭髮。任憑我想爆個腦，都想唔出我認知嘅人裏面有咁嘅一個人，更唔好講話可以瞓喺我屋企。我記得我開門嗰陣，門都冇俾人撬開嘅痕跡。呢一系列古怪嘅線索堆積喺我腦海入面，搞到我頭都大。我諗算啦，橫掂係個老太太，一唔敢偷嘢，二唔攰晒人放火，姑且俾佢瞓一晚，聽日再問佢。我啱準備冚好被好好瞓一覺，可唔經意向旁邊掃多一眼，又嚇到我睡意全消。我床邊嘅老人身上裹住一條公式繡花被，呢個絕對唔係我屋企嘅被，睇個樣式係我鄉下俾死人入殮嗰陣身上裹嘅花被。而家我可以肯定，瞓喺我旁邊嘅人絕對唔係我阿媽，絕對唔係我認識嘅某個人。我甚至唔知瞓喺我旁邊嘅係一個活人定係一個死人。諗到呢一陣，身上啱啱消去嘅汗又流返一身，心裏諗住我絕唔可以喺度等死，身上卻使唔出一丁點力氣，仿佛全身上下都唔係自己嘅。我心諗大鑊大鑊，呢次要俾鬼勾暈啦！即刻罰狠馬咬一下自己條脷，呢下痛到我直接衝床上面坐起身，頭都唔敢擰反一下，着鞋就往外走。呢陣時身後卻傳來一個聲，個老人咕咕噥噥對我話：小心閣下，師，呢把聲點引都唔似係活人發出嚟㗎。我顧唔得咩閣下唔閣下了，喺黑暗入面摸索門嘅位置，想逃開呢個詭異處境，誰知越急越亂，點都摸唔到門喺邊度，額頭上面嘅汗好似豆粒咁大，一顆一顆向下滴。身後悉悉索索嘅聲，可能係嗰個老嘢落咗床。呢陣時我終於摸到門嘅位置，連頭都唔敢擰，徑直向門外衝。跑咗幾十步先發現我俾自己擺咗喺一個絕境。而家大概係凌晨時分，喺呢個荒僻嘅城郊，連條公路都冇，更唔好講話路燈，月亮都被陰沉沉嘅烏雲遮到嚴嚴密密，四周黑暗到伸手不見五指，令人時時覺得好似鬼門關嘅黑氣籠罩喺身邊。身後突然響起悉悉索索嘅聲，我心裏面頓時亮咗半截，四周安靜到好似死咗一樣，只剩低悉悉索索嘅聲越嚟越近。我知道係嗰個老人跟過嚟啦，嚇到我撇開對腳就跑，邊跑邊向後望，想確認同佢嘅距離，可眼前一片濃黑，一啲光都冇，乜都睇唔見，只能聽見悉悉索索嘅聲如影隨形跟喺身後。呢個比自己親眼睇到仲要命啊！呢陣時嗰個聲喺我耳邊響起，佢話：小心閣下。說話時吐出嘅氣噴喺我塊面上面，嚇到我賴咗一副都係。我發咗癲咁向前跑，唔知跑咗幾遠，忽然一隻腳踩空，失重跌入一個好深嘅窿入面，獨時就失去知覺。第二日，我被一個早起晨運嘅阿伯拍醒：後生仔，你點解瞓喺坑入面啊？我講緊話：阿伯救命啊！阿伯將我救咗上去，我跌到塊面都爛晒，成面都係血。等再低頭向坑入面望去，只見坑底有一具裹住花被嘅老人屍體。阿伯睇到屍體大呼小叫，引來唔少人，大家一睇紛紛話：哎爺，呢個唔係父子佢老娘咩？點解佢丟喺呢個地方㗎？眾人打聽之下先知，老人個仔為咗繼續拎老人嘅退休金，就將老人草草埋喺呢度，避而不宣。諗來係我琴晚返屋企嗰陣路過呢度，唔小心踩到呢個坑，老人便跟住我返咗屋企，諗住喺屋裏面暖粒粒，而嗰句小心閣下也苦係向緊我申冤，也苦只係怕我踩到佢啫。從此之後每次行夜路我都會特別小心閣下，因為我永遠唔知邊一步會踩到一具裹住花被嘅屍首，而佢哋又會唔會跟住我返屋企，靜靜咁瞓喺我張床上面。今日要講嘅故事名叫做《山上面有個亭》。
喺一個遠離市區嘅郊區小村莊入面，呢度大部分地方都未被開發過，好多都仲係原始嘅山林。呢度有一間大專學校，並冇被封閉。呢間大專學校已經喺度建校好多年，可咁多年來，學校周圍嘅環境一丁點都冇變過。學校後面就靠住一座大山，當初建校嗰陣呢座山就喺度，到咗而家都一丁點冇變動過。呢座山好高㗎，據說上到去可以睇到好遠，可現在因為草木生得越嚟越旺盛，已經揾唔到路上去了。除此之外，其他一丁點變動都冇，仲係依舊咁高。可話雖如此，雖然山水冇咩變動，但隨着時間流逝，現實中總有或多或少會發生啲咁樣嘅事，然後隨住人們口耳相傳，最終變得事實同傳聞相差越來越大。當年呢間學校建校嗰陣時，就考慮到後面呢座大山咁高，個樣睇起嚟係冇可能鏟走，而且好似呢山裏面環境都唔錯，可以放鬆心情，於是規劃到喺半山腰起一個亭，等大家上課之餘可以上去行下放鬆心情。不過而家呢個亭確實好難上得去，一方面係唔俾學校揾苦，另一方面上去嘅路已經俾咁多年嘅雜草冚晒，揾唔返原嚟條路，就算揾到都唔方便上去，布滿荊棘。而家因為山林茂密，喺山腳下面只能夠見到亭嘅頂，因為歲月風霜侵蝕，公漆已經斑斑駁駁。相傳係因為學校當年呢個亭開放之後，喺某一個夜晚就出咗個岔子，有一對情侶，結果查房嗰陣發現成晚嗰兩個同學都冇返嚟，而第二日一查，只有佢哋上去山上亭玩嘅消息，就再冇其他。於是學校便上去查，結果發現兩個人已經喺亭入面直挺挺躺住，血肉模糊，一地鮮血。據說最先上去嗰批人裏面有好幾個都嘔咗。當時仲以為係咩野獸之類，只係叫大家注意防範，並冇在意其他。同時學校都派咗人上去清剿野獸，可一丁點發現都冇。然而接下來嘅事顛覆咗大家認知，又一個下晝，一對情侶相約到亭上面玩，結果卻係一個人死喺亭上面，死狀同上次嗰幾個人一樣，而另外一個人雖然可以僥倖逃退執返條命，可都已經瘋咗失去心智，只係啱被發現嗰陣嘴入面不停重複兩個字：有鬼，有鬼。當時學校呢回就唔鎮定啦，連續兩次事件令學校受影響都幾大，於是當即決定將呢個亭廢棄不再使用，為防萬一，將上去嘅路全部封晒。就係咁，呢啲年來呢間院校裏面都再冇出現過咁嘅事。直到今年，李花係呢間大專今年啱嚟嘅大一新生。喺未開學嗰陣時，就從學校新生群從老學長嗰度得知呢個流傳嘅故事，當即好奇心就上晒嚟。佢向嚟都係嗰種對靈異事件好奇嘅人，一聽有鬼頓時好奇心就起，喺開學之前就準備住今次上山探險。好唔容易時間流逝到呢一日，冇咩事，呢晚佢偷偷蒙過宿管阿伯，靜靜雞流咗出去，只帶住一隻手電就來到呢個山下面。一陣風刮來凍到打冷震，山上茂密嘅灌木望起嚟好似上唔到去咁。不過佢喺計劃之前就已經了解到，其實喺另一邊仲有一條細路可以上去，雖然被封住，可冇咁多灌木，至於路障，翻過去就得啦。山上似乎比山下要凍啲，佢一路行一路忍唔住揸緊自己件衫，行下總覺得有啲唔係幾自然，好似被邊個死死盯住一樣，可四圍環顧乜都冇。好唔容易爬到呢個亭入面，佢都幾攰，就一屁股坐咗落去。然後李華掏出手機準備向周圍影像相表示自己來過，攞翻去炫耀一番。佢心裏開始胡思亂想，都有啲不以為意，呢個都冇咩啫，自己安安穩穩上到來，一路都冇咩事發生，亭裏面都係咁平靜，邊度有鬼？佢旋準備企起身影個遠景嗰陣，確實發現咗一啲異常，最近好似冇落過雨啩。咁亭入面都唔應該有水先啱，點解自己好似坐到水呢？而家褲上面濕濕地，佢有啲疑惑，就用手摸下自己條褲，結果卻感覺到手上黏黐黐唔似水，手電一照，佢驚恐發現竟然係閃紅嘅血。可呢個地方應該好耐冇人嚟過先啱，點解會有血出嚟呢？難道真係？佢有啲慌，就沿路跑翻去。畢竟一個人大夜晚來到呢度，周圍黑文講唔驚就假。
就喺呢個時候，佢忽然聽到一陣飄渺嘅歌聲，似遠似近，有時仿佛喺好遠嘅山林，有時又仿佛喺耳邊一樣。佢手電四圍照下，卻冇發現任何蛛絲馬跡。而與此同時，佢頭頂上突然發出一陣令人毛骨悚然嘅笑聲，陰慘慘下到佢滾身一震，一股寒意由角板底直衝腦門。跳健反射頭一睇，發現一雙血紅嘅眼正直勾勾望住佢，而嗰對眼嘅身體正着一襲紅衣，跳頸吊喺亭上面。而另一邊，一對赤身露體嘅男女喺亭側面也睇唔清楚。佢當即就要走，可腳下卻一滑扶倒喺地，滾到一身都係血。爬起身準備再走，卻發現呢度已經唔再係嗰個亭。佢發現無數着灰色衫嘅人面無表情向佢圍過來，手上生住鋒利嘅指甲。佢決定倒一把，向最薄弱嘅方向衝出去，然而手臂同頸卻接連傳來鑽心嘅痛。嗰啲指甲將佢嘅肉割開一道道口子，鮮血直流，而呢啲血吸引咗更多咁嘅人。佢忽然見到嗰個原先吊住嘅紅衣女子出現喺面前，可佢已經冇路可走。佢開始後悔自己嘅冒險衝動，可到呢個時候後悔有咩用？研究慣靈異事件嘅佢好似都明白過嚟，呢啲鬼喺度肯定好耐。嗰對赤身露體嘅男女應該就係嗰次雙雙死喺度嘅情侶，喺鬼神面前做呢種大不敬嘅事，唔出事就假。只係而家自己明白呢啲又有咩用？如果可以重新選擇，佢一定會聽從學校嘅話。既然呢度年年出事，要封呢個亭自然有佢道理。可自己偏偏要來探險，悔之晚矣，後悔都冇用。亭上面嘅風繼續吹，而嗰件工衣仍然喺月色入面輕輕晃動，仿佛等緊下一個唔信邪嘅人。而李華最終都變成咗呢座山上面另一個流傳嘅故事，一個關於唔聽勸告嘅年輕人永遠留喺亭入面嘅故事。